咁好啦，翻到嚟 part 5啦。咁咧，我哋就積到嚟呢度啦。咁咧，我哋就去翻嚟中間呢度，就勾上面呢兩條咁係，咪住先，勾錯嘢添。咁咧就喺呢度入啦，跟住就勾上面呢兩條咧，就會回返去佢嗰個位嗰度啦，送佢返屋企啦。喂，咩事啊？冇嘢。咁係啦，咁跟住下面都一樣噶啦。喂，呢度穿住咗佢，原來係咁。咁啊。咁你中意嘅，好似我咁樣一條一條勾都冇所謂。嗱，咁呢個就常見錯誤之一，佢彈咗出嚟，咁點算呢？係 cap band 入去，勾翻佢上嚟，擺喺呢個位度就得噶啦。跟住都係啦，咁樣啦，勾上嚟，跟住擺喺呢個位啦。咁由於呢兩邊都好多橡筋，所以咧，我哋就小心翼翼咁樣入去啦。又得個2分鐘部電話，不過啱啱係11秒，家下35秒咯。係，咁就勾佢上嚟啦。唉，咩事啊又？咁樣啦。其實本身我琴日諗住拍片，但係有啲事令我好嬲，所以就冇拍啦。咁我啲朋友都知啦，今日返學同佢講咗，咁就繼續回到尾嗰度啦。